好啦，各位睇到嘅係一場國際友賽啊，將會由藍色衫嘅保良局錦泰小學對陣白色衫嘅喇沙小學。呢場友賽嘅第一節即將開始啊！錦泰方面派出嘅第一次首發陣容啊！阿 Desmond 國軍嘅又係頂上前啊，左右兩邊分別係阿雷子希同阿龍樂峰，而踢拉屎嘅將會係林迪文啊。咁當然有我哋嘅門神啊，曾柏軒。咁啊，迪文交翻俾阿龍樂峰啊，龍樂峰俾對手棘咗下，但係比賽繼續㗎。雷子希就解圍出界啊！Desmond， 龍樂峰繼續食翻住個位啊！咁啊，嘗試喺右路帶翻出嚟嘅時候，喇沙一個反擊之下攞翻個波。見到阿亂毛就交翻俾右路插上嘅9號仔啊！太深啊！呢波直接出咗底線。雷子俾翻阿林迪文，嘗試由阿龍樂峰交俾 Desmond 嘅時候，呢波斷纜啊！亂毛。似乎喇沙嘅進攻核心啊，係7號仔亂毛啊！見到28號一個遠射之下，咁啊由亂毛係有一個龍門前面一個補射，但係太正啊！龍樂峰交翻後。曾柏軒交翻右路啊！Desmond 呢波喺右路啊！咁啊，對方一個龍門嘅同後衞之間有個 miscommunication 啊！咁啊，可惜就呢波冇送入對方嘅龍門啊！呢個時候，錦泰作出第一個人員調動啊！咁啊 ，Desmond 就攞休息啊，上場嘅係維成啊，都係場上唯一一個3年班嘅同學仔啊！喇沙今日就冇叫3年班以下嘅球員啊。維成攞翻去俾阿 Damon。嘗試交翻去中間嘅時候，就白衫球員攔截翻出嚟啊！咁呢一個反擊，雷子咁啊嘗試交翻俾前邊啊，維成啊，維成逼住。龍樂峰咁啊一擋之下，喇沙後場嘅一個邊界球啊！維成上去逼啊！交翻後俾阿雷子，雷子啊兩下插花，左腳交翻出嚟，維成可唔可以搶到呢點呢？亂毛啊，亂毛壓住啊，一個假動作之下再射門啊，跟住後插嘅9號仔一個遠射啊，禁區外嘅射門啊！維成
曾柏天啊揾緊自己隊友啊。咁啊，龍樂峰俾人食咗位啊，咁啊喇沙就繼續進攻緊啦，組織緊，咁啊底線出翻嚟就眾柱之下就出咗右路啊。咁呢時候錦泰作出第2次變動啊，咁啊4換4啊。咁啊有宇哲，咁佢亦都係2016嘅球員啦。咁啊仲有哥哥阿信、阿飛同埋天女啊。喇沙呢波就出咗底線啦。飛咁啊！呢波斷攬啊，斷攬之後宇哲右邊有阿飛啊，咁啊想篤俾阿飛嘅時候就飛就反前就攞翻個波啊，阿信就交翻俾阿飛，阿飛就想嘗試交俾遠端啊，但係呢波就中間都係斷攬啊，天女。阿信前邊又有去細佬啊，阿哲咁啊俾翻阿飛，阿飛就好靚啊！呢波就一腳鏟地嘅射門啦，仲未出咗邊界啊！喇沙繼續調動啊，阿亂毛落咗去啊，咁啊另外換咗2個球員得嚟啊！交翻左路，天女又接虎，咁應該係錦泰嘅左路啊，進攻左路有個 corner。係啊，阿嚴信啊，開出個 corner， 天女宇哲交翻俾阿飛，阿飛撞翻俾阿宇哲，阿飛交翻俾我哋嘅前鋒啊，跟住後上再一腳遠射，呢波就高出啦。阿信、天女、宇哲。場上嘅比分啊，仍然保持0-0啊。咁啊喺攻勢埋門威脅方面就錦泰稍為佔優啊，但係比分仍然係0-0啊。天女嘗試再交俾一飛嘅時候勢力咗啊。信飛撞牆，再撞翻俾阿飛，但係呢波有啲大啊！咁啊，2025年清明嘅正日啦，咁啊學校放假，所以就雙方嘅家長啊組織咗一場學界之間嘅一個交流啊，大家同屬九北學區啊，咁喺學界就錦泰就多次同喇沙有對陣嘅機會啊，互有輸贏。
咁來自阿飛嘅一個中遠距離嘅遠射啊！天女食翻住個位，咁佢哋有支援啊！咁後邊後上嘅宇哲，咁猶豫之下就俾對方截停咗。華軒可以交翻俾自己嘅隊友啊，但係阿天女再撞嘅時候啊，有阿信，咁右路啊有阿飛，但係可惜中間就俾佢哋個中堅截咗弧啊！雙方喺過去嗰幾分鐘屬於膠着嘅狀態啊！喇沙亦都係作出一個4人調動啦，4換4。天女啊，動作可以再快啲啊，有少少可以再快啲啊！同樣地，佢哋亦都係太上腳啊！呢波可以再速度快啲。天女嘗試交前啊，阿飛有速度㗎，連住個右路就但係出咗界外啊！宇哲落去休息啊，換上去嘅係低文啊，林迪文。天女交翻俾阿飛，阿飛有冇左腳啊？咁佢要交翻去右腳就俾人封咗個線啊！地文交翻俾後插嘅阿信，咁可惜阿信想燙遠角嘅時候俾龍門啊封晒個角度啊！地文柏軒再上啊！李志廷啊，李志廷係第一次上陣啊！出咗界之後，阿志廷啊可以睇睇自己嘅隊友啊。咁左路就有雷子啊，雷子希，李志廷再交翻左路 ，Desmond 俾翻雷子，雷子再俾翻低文就燙順咗啊！可惜呢波就個腳腕啊未鎖實，炒咗個波底啊！子廷、雷子嘅個人技術就相當了得啦。交翻後重組，子廷、黎志廷壓住對手啊！咁再交翻俾我哋嘅低文啊，呢邊空咗㗎。
好靚啊！唐伯呢邊應該有㗎啦，但係好可惜冇把握住呢個機會啊！咁啊，亦都係偏離咗目標啊！咁啊，來自雷子希嘅一腳靚傳啊！咁啊 ，Desmond 繼續施壓啦！咁啊，見到呢段時間感泰通過換人啊，咁個攻勢亦都係掀起幾次高潮啊！志廷開出，同埋地文呢波俾後邊10號仔啊打咗荷包，咁一個好靚嘅直線㗎，打穿晒錦泰嘅防線啊！咁啊，可惜我哋對方30號喺前面就接應唔到啊，但係呢波傳嘅威脅性係相當之大㗎。見到10號仔啊，腳法非常之了得啊！咁啊，去補射，咁啊，來自我哋個門神啊，成功化險為夷啊！可以見到較早之前佢哋個10號啊，係連過兩人個人技術非常之好啊！睇個3個名係似乎叫嘉希啊！開出之後有阿雷子就伸咗一腳啊，出咗底線啦。君睿又食咗位啊，咁啊再直線交咗俾李志廷啊，李志廷。緊要啊，繼續加油啊！嘉希咁啊不斷啊，叫啲球員翻嚟攞波啊！咁啊雷子啊2打1啊，把握住，有阿 Desmond， 可惜呢波啊射咗個近角啊，亦都係可能個花闊攞個位置個角度啊不如理想啊！呢波就射翻個遠角會好啲啊！雷子咦？咁啊，同樣射個近角俾對手嘅龍門就封咗個角度啊！喺我哋進攻左路啊，錦泰嘅 corner 入禁區嘅得啊 Desmond 一個，咁啊交翻出嚟俾阿林迪文，一個反擊啊，咁啊食翻住個位啊！好，呢個時候第一節啊，第一節就結束。咁我哋稍作休息之後，第2節再睇下雙方嘅表現如何，稍後見。